係邀請到阿超 DS 啊！咦，阿超 DS，阿超 DS 啊，有嘢問下你喎，打唔打黃泉咧？喂，有，而家拍咗片，講嘢啦。黃泉，玩黃泉，我哋今次玩黃泉咯。先咗啦，黃泉啊嘛，好靚啊個男。第二個啦，攞一個，點解出鏡㗎？點解出鏡㗎？出唔到鏡喎。喂，你有冇打第九暗將軍啊？我預備神化隻會唔會換成老細反嘛？阿生又冇個反應喎。呢啲技術問題咧，出錯啫。等一陣啊，呢度真係，仲抽埋先，聽成失敗。嗱，我係用呢嚿嘢打㗎，收線嘅你。等一陣，我入返去喎。嗱，我哋有好多人嘅，呢度咧係我哋玩怪誕嘅人嚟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打俾佢。我用 WhatsApp，我叫佢試試。我叫佢招 DS。好多人嗌我讀錯音，因為我係特登嘅。阿生，快啲開波 ！DS 就嗱，嗰個唔係我車，嗰個唔係㗎。佢咁樣撳咗落去嗰陣時，咁樣睇緊人哋拍片點樣拍。嗱，嗰個係 TD 俊，係我嘅偶像嚟㗎。UDS 係咪瞓咗覺啊？我哋睇下而家幾多點啊？嗱，我哋已經唔好睇下個人資料。嗱，你話上面已經9:27啦。UDS，我吓？嗱，UDS，你幾時瞓覺㗎？快啲啊！嚇？好先吸我先嘅係，我而家解釋緊啲嘢。我而家有31粒。我之前食抽咧就多咗一個人唔緊要，入開照入 OK 確認。我哋今次打黃泉呢個寶芝咧就係我個 partner 嚟嘅，個 UDS 係我哋兩個，唔好講名，唔好知啊，知啊。
啊？講明先。打巫婆嗰隻，打巫婆嗰隻，打巫婆嗰隻啊！唔打巫婆嗰啲小怪咪咁出嚟好勁。打嗰隻小怪啊！好窒啊！我見到嘔血啊！我打死嗰隻巫婆先。我發現我打死佢。嚇！打死隻巫婆先啊！好窒啊！咁樣太窒。好窒啊！我而家講就 OK 啦，OK 啦。到你咧，打呢一隻嘢先啊！唉，嘥唔嘥石啊？嗱，技術上嗰啲錯誤啊，嘥唔嘥石啊？咪咯，搞到我好窒，搞到我喐唔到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發射嗰下，成慢咗咯。又嚟，我幫我開冇人開添，死！打安全失敗，抽抽彈好啊！抽抽彈好啊！抽抽彈好啊！咩好咧？今次放咗音咯，救命啊！又係一隻老西發，我話日香屌咩嘢話？同埋零天重四兩，我今日咧係黑緊個爆嘅，因為呢個 TDS。唉，你瞓覺先啊，唔好理你啦，拜拜。嗱，我哋今日咧。嗱，我今日咧俾呢個 QDS 咧蝦到冇咗個休息時間，唔係打怪，係咧我哋返緊學嗰陣時，小息同一個咧佢嘅情人啦，然後咧就發生咗衝突嘅，搞到我嗰個小息，佢就嗌我嘅，我都唔知講乜好。嗱，佢嗌咗我個朋友嚟搞掂我，搞到我好嬲，仲係女仔喎。女仔保護男仔係咪靚得美女救男啊？靚救男，我而家都唔知係咪啊！我而家好唔開心。我諗住神化好咧，我都係唔諗啊！俾佢搞到咁樣。冇心情再玩怪達，而家又有返 WiFi， 我唔諗住抽㗎喇。因為咧，我已經好嬲。今日咧，一直咧就係明日香啊！依個女仔，呢個就係真嘅，呢個就係背叛的背啦。呢個咧就係路西法同埋路西法之長，佢亦都係佢嘅。而家咧，我哋要做任務。我要呢粒神獸肉，
嗱，我嘅其他資料，我想揾人嚟加我做好友，拎嗰啲石啦。等一陣，我嘅 ID 咧就係呢一個1138328885。我哋今日打咧就係失敗嘅，所以咧我好憎 TODS，所以死咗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